H 點解銀行會支持 Dot Money 嘅呢？ Dot Money 唔會對銀行構成威脅，而係一個設施，令到銀行盡可能保持最多嘅本國貨幣嘅存款，因為佢哋可以喺任何時間從嗰個貨幣貸款之中獲利。Dot Money 唔係要取代主權國家嘅貨幣，而係最大限度咁樣幫助提高呢啲貨幣嘅價值。除此之外，GCR 唔從事債項創造，又或者係銀行嘅利潤來源借貸，因此 Dot Money 唔同銀行競爭。一家或者多家銀行要使用 Dot Money， 必須有等量嘅具備 GCR 資格嘅貨幣存款。因此 Dot Money 唔係銀行嘅敵人。Dot Money 盡可能尋求銀行作為合作夥伴，每個人就可以走入任何一家本地銀行買入或者賣出 Dot Money， 使用該銀行賬戶嘅資金，正正符合 GCR 嘅利益。GCR 同埋任何零售又或者係商業銀行之間嘅關係非常簡單嘅，只係讓 GCR 持有賬戶，銀行就會成為同 GCR 嘅合作夥伴，以接受來自想要購買 Dot Money 嘅人嘅錢，使到 GCR 從普通百姓購買 Dot Money 入去自己嘅賬戶。銀行嘅 GCR 同埋 Dot Money 辦業務，接受信用卡又或者使用複雜嘅商家賬戶係冇必要嘅。銀行允許 GCR 去佢哋嘅銀行賬戶中辦理業務，會獲得可觀嘅利潤，同埋冇缺點又或者係好大嘅風險嘅。銀行貸款俾GCR 可以進帳即時利益，因為 GCR 只係保持佢嘅錢存入銀行，只係購買由銀行一個信用額度內嘅所提供嘅資金，並且防止本國貨幣存入 GCR 嘅賬戶。換句話講， GCR 只係存放錢喺參與嘅銀行，喺當地銀行嘅本國貨幣嘅賬戶，然之後由嗰個基金擔保。咁樣 GCR 喺回購 Dot Money 嗰陣時，支付利息俾銀行。GCR 只係可以使用佢嘅合作銀行嘅信貸額度，以確保 GCR 保留盡可能最多嘅資本儲備，盡可能喺任何時候以減輕對任何特定貨幣嘅流出而會去買 Dot Money 嘅。